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我哋兩餸一湯，咁啊又要多謝我嫲嫲嘅食譜啦。咁啊今次咧我嫲嫲嘅食譜出動咗啲乜嘢咧？出動咗一個我細個咧好中意食嘅一個餸菜嘅。咁啊但係呢個餸菜咧，其實我開頭係唔中意食嘅，因為我嫌佢澀啊。但係咧越大個就越中意食喎。係乜嘢咧？就係炒白蘿蔔啦。咁我嫲嫲咧就中意用肉碎炒白蘿蔔嘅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因為有另外一個餸肉碎，於是乎我就轉一轉啦。今日咧我哋就用咗油葱酥炒白蘿蔔，而另外一個餸咧就係梅菜炒豬肉喎。好簡單嘅一個餸啊嚇，咁啊以前好興喎，by the way，唔知啦，咁啊真係要多謝阿嫲啦。咁而湯咧今日犀利啊，今日要補一補佢啊嚇，烏雞響螺湯嘅，正啊，即刻開始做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哋呢一個兩餸一湯嘅系列呢，咁我就要話俾你聽啦。其實我哋呢一個系列呢，就係好着重煮餸嘅一個程序啊、次序啊咁樣嘅。因為呢，如果你嘅程序同埋次序做得好嘅話呢，咁你煮一餐飯呢就會容易好多噶啦嚇。咁喺呢一個兩餸一湯嘅系列當中呢，湯咧通常咧都係最耐時間嘅需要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今日都係會整湯先嘅。不過今日咧個湯其中一個材料咧就真係咧最好之前嗰日就浸定啦。呢一個就係響螺。嗱，通常用嚟煲湯嗰啲乾嘅響螺咧就非常之硬㗎嚇。咁你一定要咧浸咗水之後咧，佢再去煲湯先至出到味嘅。假如你就咁乾響螺洗一洗抌落去煲個湯咧，冇乜用㗎。你係有啲味嘅咁啊，但係佢唔會係100%咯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用啲時間去浸一浸個響螺㗎。咁啊，最好咧就係如果你要煲一個有響螺嘅湯，臨瞓之前嗰晚臨瞓啦嚇。浸定水，咁啊第二朝起身咧，咁就啱好噶啦嚇。OK， 記住咯喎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都已經係浸好咗噶啦。嗱，咁啊因為我哋都想食湯渣啦，但係咁大嘅響螺咧，我哋就麻麻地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可以切細啲啦。OK， 咁你切細啲咧，佢嗰個service area 表面啊多咗嘅話咧，佢出嘅味道咧又會好啲嘅噃。好，搞掂。另外一個要浸嘅咧就係淮山啦，咁我哋呢個咧就浸咗一陣嘅啫，呢個就唔需要太耐時間，但係咧最好就浸一浸啦嚇。好，跟住要處理嘅咧就係我哋嘅烏雞咯噃。嗱，烏雞咧就係補血補身嘅，咁啊如果身體麻麻地嘅話咧，煲呢一個烏雞咧強身健體之餘咧就係延緩衰老嘅噃，好正啊！同埋咧，烏雞嗰啲肉咧係特別甜㗎，咁啊所以煲個湯出嚟咧係特別好飲㗎。咁於是乎今日咧，我都好耐冇飲過啦，咁啊於是乎就煲嚟飲下咯。好嗱，咁咧我喺街市買咧，咁我就買咗一隻啦。咁呢一隻烏雞咧，其實你喺街市度佢會有分新鮮啦同埋冰鮮㗎。咁其實如果煲湯咧，我就覺得冰鮮都得㗎啦咁樣，咁佢又幫我斬開咗一半嘅。咁如果你想出多啲味嘅，咁你咪俾佢多啲 surface area 咯。於是乎我哋就要斬一斬佢啦。OK， 喺個髀個位嗰度鋸落去啦。啊，個髀都好似太大喎，呢度斬埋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已經係沖洗咗㗎啦。好，跟住咧仲有啲腳嘅。嗱，我咧就中意個雞湯咧，成日都有陣膠質嘅，咁啊，但係一隻雞得兩隻腳，咁我就覺得唔係好夠啦。於是乎點樣咧？嘭，買多啲雞腳咯，唔係點啊？好啦，雞腳咧，我哋又要處理下噶噃，因為雞腳咧佢有啲咁樣嘅，哇！你睇下幾尖，我哋咧就要剪一剪佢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有個垃圾桶，就去剪腳趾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所有嘅腳趾咧都已經剪晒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煲湯咯噃。好，咁啊雞腳啦，烏雞喺度啦，跟住咧我哋有已經出咗水嘅鮑魚骨啦，跟住我哋嘅淮山、響螺同埋蜜棗嘅，一鍋水。咁啊首先咧我哋就放我哋嘅豬肉落去先啦，跟住到我哋啲雞啦，然後響螺、淮山，最後蜜棗，
咁各位煲滾咗之後，再用呢一個細火咧就煮佢2個小時，咁就飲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搞啲餸菜嘅材料咯噃。而家我哋先搞一搞嗰個豬肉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買咗啲免治豬肉啦，呢個新鮮免治豬肉啦。咁我哋要醃佢嘅喎。咁啊，根據我阿嫲講咧，首先咧我哋就會有油啦、紹酒啦、糖啦，同埋咧生粉嘅。但係我咧係用木薯粉啊嚇。咁點解用生粉啊？咁樣生粉因為中國菜咧就常用嘅，咁啊用馬鈴薯即係薯仔做嘅，咁啊炒出嚟或者整出嚟嘅嘢咧就會滑啲嘅。木薯粉咧醃出嚟嘅嘢咧就會有啲咁多咬口啦，即係彈牙少少啦，你可以咁樣講。同樣都係咁滑嘅，最正嘅就係我都解釋過啦，木薯粉平啲。OK 嚟咯噃。嗱，我哋咧醃呢一個豬肉嗰陣時咧，你會發現咧，我哋完全冇呢個鹹嘅調味喺度嘅喎。嗱，落咗呢個糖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呢一個酒啦，搓一搓佢先。咁點解我哋冇鹹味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係會同梅菜一齊炒嘅。梅菜咧其實已經有鹹味㗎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再醃呢一個豬肉醃啲鹹味嘅話咧，就會太犀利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唔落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根據阿嫲嘅食譜去做嘅。OK， 好，撈勻咗啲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呢一個木薯粉。嗱，呢啲少少次序上嘅嘢咧，你都要留意喎。我哋一定要最後咧先至落呢個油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咧個油咧係會封實咗呢一個豬肉，咁啊其他咧就會難入到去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一早落油嘅話咧，咁你先至落其他調味料咧，入唔到落啲肉度嘅喎。咁所以要記住一樣嘢啦嚇。OK， 醃完啲豬肉之後咧，保鮮紙芒住佢，放翻落雪櫃。炒之前嘅20分鐘咧，記住攞出嚟咯嚇。OK。好，咁啊，梅菜炒豬肉搞掂咗個豬肉之後，我哋搞下個梅菜啦噃。呢個梅菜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咦咁濕立立嘅，事關咧我已經係又洗又浸，都搞咗一輪噶啦。嗱，事關梅菜咧，其實咧就係好污糟嘅，咁啊，我哋咧就一定要首先沖洗咗佢先，然後咧攞去浸。沖洗同浸咧就係當然要整佢乾淨啦。咁啊浸咧我都會選擇浸耐啲嘅，因為咧梅菜本身其實佢會有啲鹹味喺度㗎。嗱，我寧願咧就係將個梅菜浸耐啲，等啲鹹味走多啲，然後我自己可以調翻味。我寧願咧將個梅菜個味咧差唔多係整走咗佢先，即係個鹹味整走咗佢先，跟住再自己調翻味，咁我咪調教到自己想要嘅味道咯嚇。OK。咁我哋咧有呢一個梅菜喺度啦，咁我哋咧就切咗個丁先，呢一個轉頭先搞。嗱，呢一度我哋就開始切碎佢啦。嗱，我咧就會再切碎少少嘅，因為咧太大件咧入口咧又好似爭啲嘅。好，然後放翻落個兜度。好，個丁啦，因為咧佢係好大嚿咁，於是乎咧我哋要切細啲啦，搭好佢。跟住咧切條啦，切完條之後再調一調佢，變成粒。好啦，梅菜切完咯喎，咁但係咧我哋未搞掂個梅菜，一陣咧我哋仲要白鑊咧兜一兜佢嘅。不過未開火煮任何嘢之前咧，我哋做晒啲切切剁剁嘅嘢先 ，OK？ 然後你咧就要預備一啲蒜蓉啦，同埋呢一個葱花嘅嚇 ，OK？ 跟住我哋搞第二樣嘢啦。跟住要切嘅嘢就係白蘿蔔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屋企咧剩低咗一啲咧日本蘿蔔，咁於是乎咧我哋就攞嚟切啦。咁嗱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切條嘅。咁我哋點樣做法先咧？我哋可以將佢切開一半先。嗱，我哋當咧我哋嘅條咧就係咁長度先啦嚇。嗱，我哋要做嘅嘢係咩咧？我哋首先要將呢一個喺碌碌嘅蘿蔔咧，將佢整平啲先。好啦，平咗咯噃，因為咧我已經切咗個平面啦，呢一度。再切一個平面，然後再切，盡量咧就整到佢好似有少少四方形咁樣 ，OK？ 跟住我哋就切片啦。嗱，呢個厚度咧就係你想你個蘿蔔絲咧嘅厚度啦嚇，搭翻齊整佢，再切絲，就係咁噶啦 ，OK？ 咁當然咧你可以咧長啲、短啲 ，up to 你嘅啫。因為我呢個蘿蔔係淨係得咁長嘅啫，咁所以如果你買普通嗰啲蘿蔔咧，就你要分開切得好啲啦嚇 ，OK？
好啦，切完個蘿蔔，我哋切葱段咯噃。養住啲葱先。嗱，咁我已經洗咗、搣咗個底部啲表皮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只係要分段嘅啫，盡量同個蘿蔔差唔多 size 啦。好，呢啲唔要啦。好，咁啊，將嗰啲蘿蔔咧就最好掹翻保鮮紙咧，放翻落雪櫃嚇。咁啊，葱都係啦。咁啊，直至到煮飯嗰陣時之前嘅20分鐘，你好嘻嘻呵呵攞晒啲嘢出嚟，等20分鐘，跟住咧先至開始煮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切切剁剁嘅嘢咧，我哋已經係搞掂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喺煮飯之前咧，我哋要炒香咗嗰個梅菜先。預備好個鑊，跟住咧開火，我哋咧係要白鑊炒呢個梅菜㗎吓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倒啲梅菜落去㗎啦。嗱，基本上咧我哋係要炒走啲水分，咁啊等到咧梅菜嗰個味道咧更加係濃啲㗎吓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較中慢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要落糖咯喎。我哋要調校下個梅菜個味道啦，千祈唔好太大火，如果唔係咧就燶噶啦嚇。跟住咧，我哋要落少少生抽調味，跟住咧你自己要試下味咯喎，可以再甜少少。所以你出邊食到嗰啲梅菜咧，話哇好甜啊，好食啊咁樣，你會天生係咁嘅咩？調過味㗎，所有都。所以話我去浸呢個梅菜嗰陣時咧，我係會浸耐啲㗎，我同埋會換水添㗎，等嗰啲鹽味咧即係走到七七八八，然後自己可以調翻你中意嘅味道。OK， 正，熄火，放翻喺個碟度。跟住咧有啲梅菜咧喺度攤頭下咁啊放涼啊嚇，咁啊如果你真係要隔好耐先煮嘅話咧，放涼咗之後包翻保鮮紙放落雪櫃。OK， 臨煮之前20分鐘好攞出嚟啦。好，準備食飯啦喎！嗱，我哋第一樣要煮嘅咧就係炒咗嗰個蘿蔔先嚇。OK， 好，開火。好啦，等個鑊熱嘅時候咧，就俾大家望一望咧油葱酥係乜嘢啦。油葱酥咧其實咧就係一啲紅葱頭，再加咗啲麵粉咧，然後攞咗去炸，咁咧就台灣都好出名噶啦。咁呢個咧喺台灣嗰啲咁嘅雜貨鋪咧都有得賣嘅，咁已經係現成㗎啦，咁我加咗落去咧就香好多嘅。我以前做呢一個狗仔粉嗰陣時咧，都成日落呢一個㗎，咁樣炒蘿蔔咧都好好味嘅嚇。好，已經燒熱啦，我哋落啲油先。首先我會爆香啲葱，好，爆蘿蔔。嗱，炒蘿蔔咧。有一樣嘢要留意咧，就係個火咧可能要偏大嘅嚇 ，OK？ 因為咧嗰個蘿蔔咧，你炒下咧佢就會出水噶啦。咁但係我哋又唔想咧嗰啲蘿蔔咧嗰啲水出得太多，我哋想快快脆脆蒸發下佢嘅，一路炒一路蒸發。咁啊等嗰啲結味咧都可以走緊啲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之後咧就會加翻呢啲雞湯啦，令到嗰個蘿蔔嘅味會入翻啲。因為咧你唔加液體去煮去焗煮咧，又真係唔係會熟嘅喎嚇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少少鹽啦。好，灒少少酒，跟住落啲砂糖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一啲雞湯啦。然後最緊要咧就係落啲胡椒粉，再撈一撈佢，跟住冚蓋。我哋用翻呢一個中火，咁咧我哋要焗咧就要焗一陣嘅噃，大概咧要煮6至到8分鐘，甚至乎可能會耐少少咁啊，睇下你切得幾粗啦嗰個蘿蔔絲 ，OK？ 咁而家我哋開嚟望一望先，哇，正啦！咁你會見到咧嗰啲蘿蔔咧都有少少半透明嘅狀態，咁啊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我就會加我嘅油葱酥。撈勻佢，哇，已經好香啦！哇，正啊！跟住熄火，最後再淋啲麻油上去，再兜一兜佢，搞掂噶啦，上得碟噶啦。咁跟住洗埋個鑊咧，我哋就去煮呢個梅菜豬肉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炒呢個梅菜豬肉咯。個鑊咧，我哋已經係燒紅咗啦。咁我哋落油啦，跟住豬肉由佢喺度煎一陣先。
跟住咧先至慢慢拆散佢啊！好啦，炒到咁上下，灒啲酒咯，加少少油，啲咁多得啦。落你嘅蒜蓉、葱花，爆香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撈勻佢啦。好香啊！好啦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梅菜咯。搞掂，食得。食飯啦喂！哇，正啊！食下個蘿蔔先。good， 好好味，即刻扒飯。跟住呷啖湯。哇，正啊！跟住梅菜豬肉 ，Oh my goodness！ 喂，撈飯首選啊，真係！又要多謝阿嫲啦，好好食，好簡單嘅一個餸。咁希望咧，你都可以試下跟嚟煮咯喎。OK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飯先。